歡迎嚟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注意，本課我哋會用到嘅軟件有 Visual Studio Code 同埋 Laragon。首先，呢個 VS Code 係我哋嘅 editor，呢個係佢嘅界面。首先睇睇嗰個 extension 嘅嘢，GitHub Copilot Chat，佢同右下角嗰個 sidebar 係有關聯嘅。首先 disable 佢先啦。你見到條 sidebar 冇咗嘢啦，已經 enable 翻 reload，再睇多次又出翻嚟啦。如果我哋唔想睇條 sidebar 嘅話，其實都可以用 view 呢一個嘢嚟整走佢。如果你想睇條 primary sidebar 擺喺右邊，就好似頭先啱啱咁嘅圖掣。而家將 Laragon 啦，因為 Laragon 個 folder path 啦，剔咗 auto virtual host，唔 install 啦，因為之前已經裝咗。然後睇下 setting，有啲咁嘅相關嘅 setting。對應翻呢一個 folder 嘅 exe file，睇翻條 path 先啊。Laragon 邊 PHP 8.3.3，有翻呢個 exe 咧就連翻呢個做關聯啦。先修改環境變數 path 編輯，加翻呢條 path 喺最頂嘅位置，留意 slash 嘅方向。而家測試一下點樣用 command prompt 嚟 display PHP code。首先睇下下邊 terminal 嗰個 path，Laragon desktop PHP 呢個 location 係主要裝住啲 one 嘅PHP file，係俾呢個 Laragon 用嘅。首先打 PHP 呢個話井斜箭嘴問號 PHP echo。歡迎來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喺下邊嗰度咧，就打翻一個 PHP，再加埋個 file 名，成功啦！做個 display。
再加一個 file，睇下佢 display 成點。Another one dot php，箭嘴問號，echo 安裝及設定，而家我分好佢喺下面度 run 啊，跑，咦，咁奇怪嘅，咩事咧？點解 display 所有 text 嘅？試多次啦，都係一樣。其實係因為呢一度我哋唔記得打 PHP 個生字，咁而家加翻啦，咁而家就跑到啦。其實係唔加 PHP 都得嘅，要做到少少設定。不過暫時就唔探討呢個相關嘅 topic 啦。首先去下呢條 path 度，求其開一個 editor 啦，喺底嗰度加翻127.0.0.1 let's start php.test 嚟到 Laragon 嘅界面，我哋可以改 language 嘅，亦可以改 Nginx 使用，或者繼續用翻 Apache。咁樣就改成咗中文啦。另一方面，我哋都可以改翻做英文先。先搞下個 database 先，preference 啦，改 language 啦，繁中啦，OK，apply，OK，要 restart 一次先可以生效嘅，OK，成功，改咗做繁體中文，改翻做英文先。繼續翻入個 database 開個 session 先。咦？咩事？咩話？OK，其實係我哋未開過 SQL 賣 SQL 啫。啱啱即係 database，open，我見到左邊有啲 system table，我哋平時見一啲類似嘅資料表啊嗰啲。
system 係差唔多嘅。到而家又跑唔到一個。OK，enable 翻。OK，呢個見到個 result 啦，開翻一個 file 先。記唔記得之前我哋用過啲咩 file 啊？Another one dot php 有安裝及設定嘅事樣 display 咗出嚟啦。